9點10分，我嚟到呢度高烏嘅地方，呢個行人專用呢度封咗路啊！高烏，而家你前去高烏，個情形喺度，睇到嘅情形就係咁樣。9號11月29號，過埋聽日就係10月㗎啦，好快就呢個聖誕節又嚟㗎啦。咁而家呢個購物時咁大高啊！兩邊嘅差人仲多到魚林大地咧，搞到咁就車就行翻嘅啦。而家兩旁啲人都仲唔係算多啦，今日禮拜呢度睇唔好多人，同啲警車仲係直佔咗條馬路線，佔咗條馬路線。9點2個字開始散步，飯後8步走啊，行到呢度呢度高嘅地方啦，開始嚟到呢個高嘅地方啦。而家呢度係西洋菜街南啦，變咗呢度做民主街。嗰日大家嚟呢度高烏民主街呢度就，今日冇落雨，人都擔遮。舉起黃傘，咁就相當熱鬧啦。咁就而家係9點20分，嗰4個字，9點10分嚟到呢度，9點10分開始散步啦。咁呢個係當晚話呢度位置啦，呢度位置就係當晚話呢個蘋果襲擊啊，搶嘅開喺呢度啦。馬路對面人嘅，今日係行入專用區嘅時間星期六。睇下呢個電影版啦。而家呢度係西洋菜街南，因為今日星期六咧，連呢個中間嘅馬路都開放埋行人專用區㗎啦，所以對每人都可以入行喺個路中間㗎啦。咁所以你睇佢變咗兩邊嘅行人路咧，兩邊行人路就冇咁擠迫啦，啲人就堆咗去行人路中間啦，可以隨便佔用馬路啦。今日就咁就堆積嘅人睇落係唔係多，但係就應該係多過琴日嘅啦。咁我而家睇到嘅係呢個真正嚟高烏嘅，我相信都唔係多人㗎啦。呢度表示下冇落雨係撐和啫，就係啲市民利用呢個環境去做啲表達啦。呢個咧就係呢個西洋菜街南，而家整咗一個民主樂壇，呢個海闊天空嘅前奏。暫時到而家呢個條件最多人呢度睇嘅。民主講呢個民主街就變咗天理公堂，海闊天空啦。
菜街邊呢係購物街嚟嘅，咁啊今日咧我哋暫時頂住當佢一個民主街啦。啲人咧就冇咁興奮嘅，咁啊見咗啲差佬嚟攝影咧，變咗人就興奮咗，然後個聲勢仲更加都可以。有時啲差人又喺度刺激緊啲民意，本來係冇咁多人㗎，而家突然間多咗人。啲警察帶咗好多人喺度，本來又冇咁多人嘅，而家帶咗啲人喺度。上啦，撐雲即係用得上，而家有明雨，而家成撐起雨傘嚟㗎。撐大咗。住啲銀幕咧嗌口號唔要禿鷹，唔要周偉豪，唔要周偉豪，唔要周偉豪，我要黃飛鴻，唔要周偉豪，我要周偉豪，唔要周偉豪，唔要周偉豪，唔要周偉豪。出埃及啊，走出啊！小欖啊！呢個小欖啊！差到入。哇！好多黃遮啊！唔諗到落雨啊！冇帶黃遮。後生仔嚟舒下啖氣啦，當代後生啲啊，後生幾廿年，喺度舒展咧啲悶氣。呢幾晚咧，佢哋做嗰啲嘢真係有少少黑警嘅做法。有人啊，去敦道。哦，佢嚟敦道高喎。好啦，咁咧就幾多人喎？聚咗喺度咧，咁佢哋啲人啊個個嚟敦道。
大啊！繁榮香港嘅氣勢龐大，呢高烏大隊，呢高烏大隊啊，高烏大隊出發了。而家嘅時間仲爭2個字係10點鐘啊，去高烏啊！高烏大隊出發。要高烏。頭先應該啲差人帶隊嘅喎，帶隊扣烏喎，佢哋行先喎。高烏。咁咧就今日係星期六，所以人又特別多人啦。真唔好笑，呢啲啊個個都係行街咁嘅方式咧，呢啲嘥咗門啦。今日台灣咧就1人1票選咗呢個6大刀同埋呢個10幾萬嘅公職人員，今日咧就選咗㗎啦，係1人1票咁選嘅。咁而家香港嘅青年咧，仲係要走上街頭去爭取普選，真嘅普選啊！咁就同呢個台灣人爭好遠啊！台灣人就經過咁多年嘅爭取之後，經過蔣經國總統放權之後咧，就實行咗1人1票嘅選舉。而家包括埋公職人員嘅10幾萬公職人員都係1人1票選嘅啫。咁我而家嚟香港睇到香港嘅情形咧，就全部係用人唯親啦，小圈子選舉啦，係截然唔同嘅。第3組。反對咧，咁就一定咁就打689。而家都係同意呢個民主選舉嘅黃絲帶嘅反民啦。咁而家啲人咧就繼續咁前行啦，佢冇停留咧，啲係合法嘅散步啊咁樣形式嘅。如果繼續咁樣去處理個民眾嘅訴求啊，市民嘅訴求咧，如果咁樣繼續咁壓制咁式嘅處理民眾嘅訴求咧，你始終係防不勝防嘅。你防民不能夠好似捉堤壩咁嘅方式去防洪嘅，唔可以嘅，一定要用疏通放權，好似當時蔣經國先生咁將放權結束個獨裁，咁咧佢哋先而家就台灣經過咁嘅改變之後咧，台灣就所以佢走上咗個比較自由發揮嘅社會啦。咁所以佢呢個雖然係有爭吵喺嗰個政黨嘅爭鬥嗰度雖然佢有爭吵但係佢都出咗個而家嗰個台北市競選，我覺得係唔要唔要高牆啦，唔要呢個藍綠對抗咁呢個係1人1票真選舉嘅好處就咁樣嘅時候咧，可以撐起雨傘啦。
咁又而家就睇佢啲人開始又慢慢撐起雨傘。Hello， 我要過馬路，我要過馬路。琴晚呢度好似唔俾過馬路，而家真係冇架火翻嚟。過馬路攔咗一橛路，咁都即係過斬燈斬得好快，斬燈斬得好快，變咗就斬得好快啦，變咗就過嘅人啊覺得唔係多啊，斬燈斬得好快。咁咧就而家呢度係就係呢個彌敦道同亞皆老街甚至交界呢個位啦，就係呢個平時嘅民主大廣場各區嘅地方，咁而家係通翻車，連暢通無阻嘅。咁但係咧就個民意都係未解除咯。相信而家在座呢度呢班咧，應該都係啲街坊多啦。日咁，如果你搭車嚟，個錢啊都唔少啦，係咪？係嘛？啲交通費都唔少啦。咁就啲街坊啊，鳩戶行呢個購物啊，響應689嘅號召，係啦。呢度咧冇開埋呢邊咧，變咗個行人通道係窄咗啊！個紅綠燈嘅通道係窄咗咧，變咗就變咗過馬路嘅時間多咗。呢個應該都係啊，就係唔知佢嗰啲頂頭上司嗰啲前線指揮官唔知佢諗啲咩嘢嘅。往惠豐中心嘅市民，如果要橫過彌敦道、呈市同亞皆老街嘅，如果以呢條路平時咧，呢個唔係呢度唔算多人，都唔算多人嘅時候咧，佢係開一半嘅啫，開一半你變咗就嗰個人過馬路嘅時間就需要更多時間啦。係封住嘅，呢段路封住咗㗎啦。斑馬線嚟到呢度嘅，斑馬線嚟到呢度，但係佢又開得一半多啲啦，咁你每一次得個幾廿人過馬路咧，唔係平時咁100幾十人過馬路咧，爭好遠。仲要紅綠燈呢個行人斑馬線一半都冇。咁你用咁嘅方式嚟管制，而家你咁多警察喺度咧，其實都唔使驚啦，係嘛？咁你啦，搞到個人塞晒喺路中間嗰度，反為仲危險咗。市民可以喺你背後咧兩邊通過啊。咁我平時咧，我都有時都嚟都行下嘅，星期六、星期日都好多人㗎，但係咧每一次過咧都係百幾人咁就過晒㗎啦。咁而家咧就係幾廿人咧，即係過得半，相當危險啊！相當危險。有啲車擦身而過，啲巴士，尤其最恐怖啲巴士，稍為扭歪軚嘅咧就啱啱當下上嚟嗰個巴士司機一下唔小心擺歪一軚就死火㗎啦！你塞住喺個中間咧，啲巴士稍為拉到你就瀨嘢㗎。過彌敦道前往惠豐中心嘅市民可以選擇亞皆老街嘅路線，或者地鐵站出入口在路全多謝。你好，見到各位市民而家有封閉啦，可以去地鐵站，有封閉啦，咁就
即係可想而知嗰啲執法都幾頭痛，咁樣執法。咁我哋今晚就作為一種睇睇，到底佢哋點樣安排啲交通啊，睇睇嗰啲嘢。各位市民留意啊！呢個路段由於人多擠迫嘅關係，如果晚晚如是咁，你咪真係啲警察咪好唔得閒，係嘛？啲警察咪好唔得閒。唉，阿禿鷹一日唔落台都不足以消民憤啊！你要搞到咁樣，咁啊而家咧我就瞓咗喺度咧，本來諗住1個鐘頭都翻去，咁而家咧就都唔知點翻返去嗰邊。而家又封咗，大家逼到鬥癲啊，逼癲嘅。諗住都可以過到馬路，即係就所謂睇一陣間我就走人喎，而家變咗走唔到啦而家。對抗式嘅方式啦，咁稍為有人不滿意講嘢咧，就會去拍攝嘅樣啊，準備開足。而家人多擠迫，咁我而家都唔知點行翻轉頭，呢度濕市民可以使用呢個地下鐵站橫過呢個彌敦道，多謝合作。咁就叫拍照啦，拍照留念啦，拍沙龍相啦，準備去按圖索驥啦。快橫過馬路啦！真係搞笑真係，啱先我話封咗路，而家又開，即係玩嘢啊！真係，本來我唔火滾嘅真係，本來唔火滾嘅，而家變火滾啊！我又話封，而家封下又唔封，又開翻咗咧，真係唔知搞邊科。呢度就係頭先話俾過唔俾過之間嘅位置。呢個